係咪開住個香水周圍走，結果俾貴圍毆打死？或者你入單人根本就賺唔夠8萬蚊，裝備入場費維修費都蝕埋。你知唔知一場困難起碼要賺幾多錢先叫做回本呢？呢場就係可以俾你哋睇下新手可以點玩。雖然我唔係發達，但大家可以參考下。我同細佬雙排，但唔知點解入到嚟得我哋2個，所以我就行2樓，細佬行1樓。建議大家千祈唔好開香水亂咁衝，因為好容易會踩中隻夾中 trap， 跟住引咗落頭。同埋啲高手係好熟個地圖，所以佢先可以好快很準揾到個寶箱。你如果唔熟個地圖亂咁行呢，又唔殺怪就會圍毆死。如果打綠頭要踎低避佢個毆，但我呢度玩得唔好。有 BB 呢，我會睇血量啦。如果我血多，我就會打死佢。但係前面有新事，所以我唔打佢住，我先安撫佢。呢度我犯咗個錯就係我唔記得咗呢，我可以用我隻雀幫手送個金器走，即係地圖下面嗰隻雀啊。咁你就可以多一格嚟收集，而且唔使抬住個金呢，佢太重行路會好慢。同埋見到呢啲盒仔，盡量開咗佢啦。我試過喺呢啲普通盒啊，或者嗰個罌度打出紅珊瑚咯，即係值15萬嗰嚿。呢度冇乜人就解決佢啦。搞掂咗 BB 可以睇下，仲有邊度係未行。見到新事最好慢行，唔同佢打。大家記得一定要清怪啊！如果唔係呢，你玩單人或者玩4人場都好，你成紮怪追住你，好容易俾人打死嘅。咁你到時就會蝕埋裝備錢噶啦。跟住呢度見到打雷房，通常有寶箱嘅，但係小心俾綠頭偷襲。呢度我好蠢啊，又唔記得用隻鳥記啊。同埋如果有時間呢，你可以出去交一轉嘢，然後返嚟再揾寶箱。不過我呢度賺夠30萬，我都覺得好夠啦。但係如果你要保底，起碼要2至3萬。大家鍾意睇就俾個 like 我啦，我會繼續拍片嘅，拜拜。